好啦，今日嚟解呢個紅髮嘅任務。好啦，事不宜遲 ，Let's go！ 首先撳5個掣要玩嘅，我已經撳咗一個就係呢個，唔似咁撳咗。之後下一個係邊啊？喺呢度，我都撳咗 ，OK。之後我有飛過去，我記得係邊度呢？呢度撳咗都 OK， 之後呢度都撳咗，即係仲有一個喺邊呢？撳咗未啊？好啦，當撳咗，應該撳咗，就應該可以落去。係呢度有個窿，咁難入嘅，我入到啦，終於。我帶住呢個火炬去沙漠度，之後就會有一個火炬，型，好型。OK， 之後上返去，之後飛去沙漠。沙漠係邊個方向？我睇下先。好似應該係，我唔知喎。哦，喺嗰度。過咗界，首先都係飛咗過去先，技術太渣。OK， 喺呢度先，呢度等一下呢個能量充滿先得，之後就去嗰度沙漠，之後去一個神秘嘅房間。就可以燒一個布之類嘅嘢，我飛過去。OK， 之後就帶住呢個火炬去呢個神秘屋，喺嗰度。點解好似俾人跟隨？即係呢度啦，燒！哎呀，總之係呢度。哎呀，要快走啊，快走！覺得唔係大樹有啲唔妙，但我都要揾個方向喎，屌死！示威！我都識放技能。死咗啊！咁渣嘅，真係啊！仲想同我鬥，渣！哎呀，雪山喺邊啊？應該喺嗰度，亂飛咯就，睇下喺邊。喺嗰邊我揾到啦，但係都要揾辦法飛過。佢就喺嗰度，即係拎住呢個杯去一個嗰個買技能嗰個商店嗰度，之後點一個好似水嘅嘢，應該係。之後佢俾一個病人 ，OK。
就喺呢度，之後拎出我嘅杯，之後呢度有一個洞。OK， 浸滿咗，之後就上去，之後就邊度有病人？我喺呢度，之後俾佢呢個水杯，之後佢就係要見佢個仔，之後佢個仔，哇真係好麻煩，又要去第二座島，就係邊度啊？哦 ，Pirate Village。OK， 冇問題，喺嗰度噶啦，差唔多嗰度。好麻煩啊！呢一集又要係咁轉嚟轉去，超麻煩。到啦到啦到啦！我要衝入海面咯！哦 ，OK， 飛去呢度，真係難搵。之後見佢個仔，就係佢。之後佢就要幫佢打一個 boss 嘅嘢，喺嗰度飛過去，就喺呢度打一個首領將軍，我唔記得咗個叫咩名。點解會飛到過關？呢個就係冇準備好嘅下場。哦，飛上去，飛上去 ，yes，OK， 飛啦飛，之後就喺呢度，之後喺度殺佢咯，都係好渣嘅，搞掂，之後又要翻去呢座島去揾佢。佢就會俾我一個鎖匙，就係去打開紅髮嗰個 boss 嘅嗰道門。OK， 又要返嚟啦，之後就揾返個 NPC， 之後打敗嗰個 boss 就可以獲得一把劍，仲可以有資格去買劍紋飾。OK， 首先完成咗任務，佢就俾我呢個鎖匙，好似埃及嗰啲嘢。OK， 之後去返嗰度，之後開門就得啦，就係咁簡單。OK， 到啦，落去。之前就係冇呢個窿，就有呢個窿。打開，喂，未生成。好啦，去另一個伺服器睇下佢係咪喺度。希望喺度。夜晚，睇下先，都唔喺度。點解咁多個伺服器都俾人打？點解唔俾一個有需要嘅人去打？激死我！OK， 希望呢個伺服器唔係咁，我真係要被激死。我話唔好入去啊！去咗邊啊？人唔見咗，哦喺度。
哦，喺呢度。哇！哇，唔得，佢好勁。我應該唔需要幫拖㗎。啊！打佢，打佢。其實點解我要打紅髮？誒，我咁樣冇啊，都係俾佢殺咗。唔緊要，再嘗試。哦，再接再厲。哇！差啲大意。搞掂，之後拎到佢把劍，佢把劍好勁喎，聽講。好型 ，Let's go， 收穫唔滿，好啦，睇嚟都係要返去先，繼續去練等啦。我嘅第一把劍，佢係 legendary 啊，佢，哇，好勁啊！我嘅第一個8萬級物品就係佢，又唔係真係好難解啫，我覺得。我喺度好彩，唔使又轉嚟轉去啊，繼續練等。哇！哇！唔可以掂到。哇！弊啦弊啦弊啦！雪怪果實唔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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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啊！我240啦，240啦，一齊打！啊！搏鬥！射佢！反正我唔會死，我死。一齊搏鬥！哇！要殺到佢都唔容易。哇！搞掂 ，Let's go！ 多謝晒，多謝。仲喺度 PVP， 搞咩？好啦，哇，要等，唔怪得知冇人啊。通常有明哥都好多人上嚟嘅，唔知點解。
又唔喺度啦，睇。哇，咁耐，比上一個仲要耐。睇嚟打佢都冇乜資格，我打佢要係咁轉伺服器先得。我喺度 yes yes， 快啲嚟打佢啦！唔係我又俾人打啊！唔係呢個 swarm 嚟啦！我準備好啦。一頓技能狂 spam。至少唔好俾佢打到一下。我竟然俾佢打中。哎呀，唔想撳咗 Shift 4。Shift 4係 Boss Rush， 唔係幾好用老實講。哇！哼，點解我淨殺咗一個人？佢騙人報把個頂帽，呢幾日仲喺度追 One Piece， 可惜就係追到前，都未追到後。快啲打死佢先！我都唔知我點樣打死佢。哦，仲未死，收尾，搞掂，直接升幾級，都幾勁喎。啊，點解你殺我？好啦，睇下呢個咩嚟嘅事。呢個加槍啫，同我無關。着翻呢個啦，都係真無關。係喎，我唔記得咗，算啦。我本來想今集用拳法，但係都係賺夠錢先。我嘅意思係嗰個價錢係要買多一個拳法同大佛果實，大佛果實同拳法配簡直就係神級配。哇！原來 Swarm 都等幾耐，好耐，等30幾分鐘我至少，勁！哇！用血拳對戰，我頭先見到。點解咁揀陣營就好似睇緊人哋 CCTV？ 我話又冇。哇！呢個冇乜人喎，我有啲驚。太好啦！呢個伺服器有。繼續一頓技能狂 spam， 技能狂 spam， 我發現都射唔中嘅，其實係免疫定係點㗎佢？唔係啊，又唔係免疫噶喎。我就係點解我放唔到個技能？點解射唔到呢個技能？我又射中，
咁唔靠譜嘅啲技能啊！好啦，絕招收尾。弊啦，撳錯咗技能 T 啊，唔係撳錯任務啦，嘥晒。算啦，唔緊要啦，當係一個經驗啦。之後要撳翻啱咯。唉，真係啊，頭先真係浪費晒啊！教訓，很好的教訓。今次唔可以再失誤。No way！ 點解就係咁呢？激死我啦！激死我啦！ Oh no！ 黑腳，哦唔係火焰果。哦，呢個咪係我之前用嗰個上一期影片，我唔係上一期，幾期之前用喎。火果實，乜佢都用閃閃，咁都得，咁啱，得咁巧。點解一身食啊？佢殺咗，唔怪之啊！已經2分鐘啦，仲係揾唔到嗰個明哥。哇！都係冇。Oh no！ 又冇啦。侮辱我！你個煙霧果實仲想打敗我？你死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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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仲想打敗我？你個煙霧！唔想打我，都係你嗌定變咗 PVP 合集，算啦。開戰！哎呀，我唔記得咗，我開咗 PVP 就冇得再去打嗰個咩？就冇得再去。你想做咩？哼，喺度等。哇！嚟啦，一齊等都唔緊要。我同佢哋一樣啊，咁錯。
一齊等，放低武器代表。哇！大佛啊！我想要嘅果實。哇！佢係用呢把 One Respect， 但睇嚟都係冇得打，就嚟啦！咦，佢哋好似上級幾濃厚喎。喂，預備定3、努力地近戰，一定要殺死佢。哦 ，Let's go, let's go, let's go! Oh yes! 頭先真係搞笑，喺度迎接緊佢，之後就喺度準備技能發射。好笑！如果再有呢種等嘅情況，真係笑到爆炸。哎，得我呢個要等，又嚟啦！繼續咁等，之後繼續發呢個技能。哎，嚟做啲嘢散下心，唔知做咩好。拎個寶箱，好，時間差唔多，返去啦。都係繼續灑下心，喺呢度散下步，都唔悠閒，算啦。趁而家加下點數。點數，之後防禦都要加，防禦都要加。唔係嘅話，如果啲 boss 唔係啲 NPC 識武裝式，我嘅甜頭就冇咗啦。OK， 之後我都唔知我而家喺度做緊啲咩。喂，睇下人哋個技能，哇，2000幾。竟然咩都冇，好啦，你準備啦。我呢度，我就唔係有一個寶箱喺呢度，原來喺呢度。哎，嚟啦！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。我竟然知道我要意外收穫，唔緊要，我唔會再殺你噶啦，你放心啦。應接。哎呀，都怪我啦，佢唔嚟啦，佢驚咗我啦。嘗試一下，我唔會殺你，我保證我唔會殺你。你唔打你就係機。啊，冇嘢，冇嘢啦。哇！啊，冇啊！
快啲去打啦！趁我唔喺度，算啦，佢聽唔明，橫掂我都冇聊天功能。啊！點解會咁噶？下一場啊！又死啦！激死我啦！哇！去下一座島啦，嚟啦！我唔打擾你啦，培根頭，我離開啦。久違嘅，睇下要飛幾遠。哇，好多公尺！我呢個 M 嚟噶，唔係公尺。你 M 係咪真係公尺？有啲唔係幾明。即係我記得佢嗰首歌都幾好聽，一陣間你就知道佢首歌係點。一入到去，直衝！嚟啦，首歌要嚟啦！格鬥一個，即係我記得唔好打，絕對唔可以打呢隻，呢隻打完就好似失蹤案出現，迷之失蹤咯，總之好好笑，真係。啊，又唔想唱埋。咁渣嘅，係我太勁定係佢哋太渣？哼，渣到死！唔好忘記佢，唔係因為佢會唔開心。哇！我個電腦失靈添，冇嘢好講。睇嚟都係我要訓練一下。搞掂，簡單。防禦未呢？唔知 ，yes 防禦，咁就變得好打好多啦。繼續。
勁啊！太好聽啦，首音樂。好啦好啦，呢條片要完啦，拍得太耐啦，今集好，今集就嚟到呢度啦，記得嚟 CLSS， 應該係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， 應該冇錯 CLSS 記得，咁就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